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O2 Racing。聽日咧，禮拜三就會舉行9場嘅谷草野賽啦，會用 C+3跑道嘅。咁喺節目開始之前咧，就想大家俾翻個 like 我，同埋訂閱我個 channel 啊。咁事不宜遲，我哋而家開始講馬啦。咁呢條片咧就會想講第6場嘅4班千二米。咁啊，講馬之前咧，望一望啲賠率先。今日已經咧出咗賠率嘅啦。第6場嗱，我同大家分析下呢一場賽事嗰個賠率分佈係點樣先啦。有3隻馬咧係孭起咗個賽次，分別係2號嘅巴閉王啦、3號嘅風采人生同埋8號嘅烈焰光芒嘅。咁主要都係呢3隻馬啦。咁其餘嘅馬咧都係比較邊線嘅馬嚟嘅，我自己覺得。咁而我揀呢場嘅原因咧，係因為嗰3隻馬咧有2隻我覺得唔係特別穩陣嘅。首先講咗2號嘅巴閉王先，即係巴閉王咧，今季已經出咗好多場噶啦。咁對上嗰4場咧都係孭130磅啊，除咗呢場黃寶嚟跑孭127咧，其餘都係孭130磅或以上嘅。咁對於一隻馬淨係得1020磅嚟講咧，我覺得會有少少吃力咯。咁所以我覺得呢隻馬咧就配腳為主啦，就唔會我嚟買重心嘅。至於隻3號嘅風采人生啊，對上一場勁啦，贏咗2個幾馬位，比第2名嗰隻花好月形啊嘛。花好月形4班都係一隻唔錯馬嚟啦。咁另外咧，佢贏第3名成5個馬位。咁之後嗰啲馬咧都唔係渣嘢嚟啊嘛，跨境駿馬、環球英雄咁樣。不過我覺得呢場咧贏得有少少離奇。咁首先呢場馬咧係開咗個好快嘅步速啦。咁隻風采人生咧排咗喺前邊，即係跟咗喺前面嘅位置啦。咁都算蝕蝕地啊。咁樣可以彈甩後邊啲馬嚟贏咧，我覺得實在有啲太誇張啦，對一隻雙環底嘅馬嚟講。咁呢隻馬之前咧都係有嗰啲流鼻血嘅記錄啊。對上一次咧仲要係發完燒初出添。咁所以其實呢隻馬雙環底好重啦。咁幕後可能咧有機會係對於呢啲馬嘅處理就係復出之後第一鋪就谷行佢嚟搏。咁所以咧先係可以贏到咁遠嘅距離。因為我覺得以方家柏嗰個即係部署嚟講咧，我覺得佢呢一隻馬唔應該要贏咁多個馬位。咁始終佢都係要爭冠軍連馬師啊嘛。咁呢一場贏咗咁多距離，加咗成9磅。咁我覺得唔合乎佢嘅利益咯。雖然呢隻風采人生上次的確係贏得靚嘅，咁不過我認為呢隻馬應該係上次已經谷咗啦，今次咧保唔保持到咧係一個問號嚟嘅。咁所以呢度最多都係配腳為主。咁最後咧就係隻8號嘅烈焰光芒啦。咁呢隻馬咧就係我今場嘅推介嚟嘅。咁而家賣到 Win 啊7點幾倍啦，7.7倍到啦。咁 Pace 咧有2.5倍嘅。咁我諗入閘之前應該唔係呢個倍率嘅，應該起碼5至6倍到啊。咁揀呢隻馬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啱啱嗰兩隻嘅熱門馬咧就唔係好穩陣，而我覺得呢隻馬咧，佢第一佢前景咧係非常之唔錯嘅。咁另外佢上一場咧亦都跑咗個唔錯嘅成績出嚟啦。咁另外佢操練方面咧都係唔錯嘅。咁所以最後就揀咗呢隻馬啦。咁講一講呢場707先，對上一場咧就初跑谷草嘅。咁外檔黃色衫嗰隻啦，咁嗰場咧就排咗11檔，見到潘頓咧係咁對係咁對。咁出閘都幾快下嘅。不過呢度咧推咗幾步之後，咁隻馬咧我覺得係有少少留唔住嘅。咁最後咧就開咗個偏快少少嘅步速咯。咁你睇下隻馬身係濕晒嘅，咁佢前胸咧亦都係好多汗啦，白色嘅你見到。咁證明咗其實隻馬咧係好急嘅。不過呢度咧就600米嗰時咧就撳慢咗少少啦。咁啊回下氣，而我認為咧呢度差唔多400米到啦，應該要掟甩後邊啲馬嘅。咁不過隻馬唔係好做到啊。咁有機會咧係前段真係用得太多。咁同埋隻馬都係有少少焦急嘅。咁啊令到佢臨尾嗰幾步咧就爭少少。
嗱，你見到隻馬咧喺呢度臨尾嗰百零米，其實頂到啊。嗱，不過就爭少少啦。始終隻馬都係3歲仔嘅，心智未成熟。咁輸呢啲就冇乜所謂嘅。咁啊，吸取下經驗咯。咁下場通常跑完呢啲賽事咧，下場都會好啲嘅。咁第一次跑谷草咧，已經可以有個咁好嘅表現啦。咁其實好蝕嘅隻馬，第一佢排咗個外檔啦，咁又焗住要擺喺前面。咁前段咧走多咗，隻馬上咗後，咁令到咧隻馬攔留咗，個步速亦都開快咗少少啦。咁令到佢末段嗰幾步咧就力弱少少。咁另外啦，嗰隻馬見到都係好急嘅，咁啊令到佢自己又放得快咗啦。咁第三咧就係初跑谷草啊。咁呢啲第一次嚟谷草跑已經有個咁好嘅成績啊，輸俾嗰隻星火燎原咧就唔夠一個馬位。咁輸俾嗰啲星神千歲啊、佐治傳奇都係半個馬位左右嘅啫。咁我覺得隻馬咧係呢一場嘅表現咧真係的確唔錯。咁今次咧個形勢應該會唔同㗎啦，排咗個6檔咧應該唔使好似上次咁樣執得咁犀利。咁而內側嗰啲馬咧，亦都冇一隻特別快嘅。咁啊，可以係2號嘅巴閉王會快少少啦。咁另外我都覺得啲馬咧就唔會前段唔會咁快嘅。咁甚至乎其實我覺得隻廉光王可以快過隻巴閉王，嗰條欄咧應該會好跑啲。至於操練記錄嚟講咧，咁呢隻馬其實好耐都冇上過從化㗎啦。咁喺落地嗰時咧，有一次上咗從化，就係大約上年嘅10月、11月度啦，咁就過咗去從化嘅。咁咧之後一路以嚟咧都係留喺沙田啦。咁直至咧上一次跑完5月20號，跑完之後咧就走咗上去從化。咁跑喺從化跳咗幾課咧，都係非常之靚嘅。見到隻馬腳頭好有力，而且咧係好 fit 嘅。咁我覺得咧呢隻馬係開始嚟了㗎啦。加上今次潘頓咧就繼續唔放手啦，咁我對呢隻馬嘅寄望咧都幾高嘅。咁我哋睇翻呢12隻馬嚟講咧，其實好多隻馬都睇晒啦，1號、2號、4號、5號咁樣啦。咁呢啲馬都跑到鋸鋸地㗎啦。咁係得隻8號嘅烈焰光芒啦，係有經驗之餘咧，仲有好多嘅上網空間。咁至於點買咧，我就今場應該會立住隻8號嘅烈焰光芒嚟做 Q 位置 Q 膽啦。咁拖多2、3隻馬咁樣啦。咁喺2號同埋3號咧，就應該揀一隻馬嘅。咁之後其他嗰啲馬咧，其實好多邊線馬嘅。咁想篩咧都唔係篩走好多馬啫，最多淨係可以篩走9同埋12。咁另外其他馬咧，其實都係有一定嘅能力咧，係可以爭入啲前列嘅位置嘅。咁所以我覺得呢場咧，如果隻8號跑咗入嚟啦，再加埋啲半冷嘅邊線腳咧，咁應該會好好分嘅。咁所以我就揀咗呢隻8號嘅烈焰光芒嚟做 Q 位置 Q 膽。